18K 實心雙陷。呢個金雙咪過2千啊！18K 實心雙陷㗎，18K 實雙陷啊！同埋呢個肥嘟嘟啊！所見即所得。你而家喺直播間見到係咩樣？收到貨佢就係咩樣，但係只有3粒，以俾錢為準。呢個仲要係肥得以俾錢為準，好肥好潤好膠，品質好高。品質好高。子琪我都想買隻呢啲戒指，我冇啊。冇事啊，咪開咯，咪開咯。我都想要啊。只有3個冇啦，3個開完。好啦，得3粒咋。OK 啦，完晒，俾完錢翻嚟打。快樂，超快樂，好快樂，好快樂，超級真係好快樂啊！嚇，做咩啊 ？OK，好快樂嗱，要快啲啦，即刻拿出去俾錢啦！邊個要買鏈嘅朋友仔等等先，要買鏈嘅朋友仔等等先。我有一件大事要做，有錢嘅望實我隻手。哇！呢條都出啦你？呢啲咧係翡翠入邊見唔到嘅，呢啲咁嘅形狀咧只有和田玉先見得到嘅。但係今晚咧有超級高預算嘅先嚟揾我，冇超級高預算嘅我就唔開。你嘅高預算即係 around 係幾多啊？一條最少2皮嘢起步，俾付款。即係要有2萬蚊嘅。付款2萬，唔係開價2萬，係付款2萬。付款有2萬蚊嘅，付得起嘅打個1字係嘛？啊，俾完錢㗎。冇人打住你㗎。今晚俾完錢嘅，因為今晚嘅翡翠直播只有今晚嘅啫。今晚俾完錢嘅，滿8888嘅送俾你一個 account， 我送一個18K 嘅翡翠無線。呢個一定會送俾你㗎。然之後呢個咧，一定送㗎啦。只要你有落單嘅，無論你買咗幾多錢，子琪都送一條翡翠嘅手鏈。後邊入嚟嘅朋友仔冇聽到嘅，再聽多次嚇。嗱，今晚無論你係買咗68、98、88、188或者1888，只要你有付款嘅名額，你都可以擁有一條子琪送俾你哋嘅3週年嘅優姐3週年嘅狂歡禮物俾到大家。哪怕你用你老公個、用你家姐個、用你爸爸媽媽嘅 account 嚟買，反正一個 account 一條，一個電話號碼一條，一個電話號碼一個 account 一條。今晚付款，當晚付款，即係響落播2個鐘之後為截單嘅截止，付款滿咗8888，一個 account 送一個18K 雙嵌嘅翡翠無時牌俾到大家，嚟啦！下落嚟就無敵啦！呢個咧全部所有啲禮物咧，我哋會完晒直播之後咧會俾翻你哋嘅，所以你哋唔使緊張，得唔得？係啦，嗱呢張嚟啦，整勁嘢啦！所有嘅姐姐，所有嘅朋友，有冇人想要嗰啲冰到透字冇壓力嘅翡翠？梗係想啦！有冇人想要嗰啲唔好話高冰啊，就當佢高冰，唔係做高，其實佢係高冰，但係我當佢正冰，好唔好？哇，好冇？想要嗰啲透字冇壓力嘅翡翠，透明嘅冰啊，透到起晒光嘅，透到發晒癲嘅，做咩啊？好驚啊！唔好驚啊，妖姐，真係驚啊！佢都望一望我啊！你做咩啊？好驚啊！唔好驚啊！我保護你，姐姐保護你妹妹保護你，吓平安夠赤泉，等下平安夠赤泉，唔好意思啊 ，sorry，唔好難到。忘記咗，呢家嚟，嚟25 5.5mm 厚，25貨得唔得？係啦，小幫手 mark 低佢。嚟咯喎！哇，好癲啊！要條鏈嘅，一陣間先嚟。癲到好暈蠢啊！點解咁黐線㗎 ？Oh my god！ 哇，睇下先。死咯！點解咁冰㗎？做乜嘢啊？就係有隻唔該你幫我擺上我隻手度，唔好摸佢啊！佢會印指紋啊！哇！怪你過分美麗，得唔得？優姐啲1年老粉響邊度？2年老粉響邊度？3年老粉響邊度？5年老粉響邊度？想唔想要人哋嗰啲咩范冰冰同款嘅品質比賽？靚到咁喎！有冇人中意嘅先？透唔透字啊？金枝玉葉加大熱大，開枝散葉，透字冇壓力。攞張 A4 紙嚟，寫啲字先。嚟啦！嗱嚟啦！
睇住啦喎，嗱，唔透唔使錢啊，唔透免費嚇，唔透送俾佢，唔透送俾你，透到咁喎。你哋自己睇下透唔透？我唔知呢啲算唔算透啊，你哋自己諗下嚇。呢個係咪正冰啊？呢個就當佢正冰。正冰往高冰噶咯。啊，正冰往高冰，無限接近高冰，無限接近高冰。有姐幫我攞先。好，我幫你攞。嚟，姐姐們，只有4粒，每一粒都俾你哋睇下。今晚嘅第一個葉子，做上咁高嘅葉子。哇！哇！哇，好靚啊！葉又係值得買嘅，葉又係貴嘢嚟㗎。好貴，唔係一般嘅貴。葉係貴啊！呢個啲葉好貴。喂，點解你哋冇反應㗎？見到係咯，你哋係咪驚啊？想唔想要啊？你想要打個1字先，有冇興趣？唔要嘅話，呢個就過㗎啦。如果你哋對葉子冇興趣嘅話，就拜拜㗎啦。呢個葉子嚇，想唔想要葉子？即係話對呢啲有興趣。對呢啲冇興趣。我哋攞翻隻手出嚟，你攞翻隻手出嚟俾我哋睇下。呢個近睇戒指好靚。哇！帝王綠，嚇死人啊！帝王綠，想唔想要葉定係要戒指？哇！仲係要你呢啲啊？嚇！哇！你呢邊手就好靚喎。冇照嚟照去啦，照到嚇親佢哋啦，照到暈啊！暈啊！點樣啊？要唔要葉？要葉嘅打個1，如果唔要葉嘅話，我哋就轉啦。係啊，呢個好行家，即係玩翡翠玩到最尾先玩嘅料就玩呢啲啦。玩翡翠玩到最後邊先玩嘅質感就玩呢啲啦。我同你哋講，買翡翠買咗10年、20年、30年、40年、50年嘅翡翠，就係買呢啲咁嘅翡翠。嗱，俾你睇啲嘢啦。Hello Apple。Hello。哇，好靚嗰隻戒指。嗱，人哋范冰冰嘅品質又係啲咁嘅品質，但係佢個係玻璃，佢嘅玻璃接近玻璃，未到玻璃。呢個係正。